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突發少少，加多一條片。今個禮拜幾勤力係咪？因為幾多人問呢、大盤嘅情況嘅，咁但係真正嘅大盤情況就星期日再更新啦。今日就講下，其實我已經係講咗好長好長嘅時間，話好有可能會發生經濟衰退，要防守為主，保本保命。一大堆嘢，其實出過好多條片講，喺圍內亦都係講過好多次。喺呢一條片係8月嘅時候講嘅，呢一個係減息嘅時候講嘅。跟住講經濟週期嘅時候，呢一條片其實嘅目的係同你哋講，而家唔係一個牛市啊嘛。我喺條片度講咗我嘅判斷啊嘛，而且喺圍內我亦都有講過，應該喺條片度就冇講過，圍內係有講過嘅。我覺得 Trump Trade 其實係一個推高俾大戶出貨嘅時間嚟嘅，因為佢欠缺牛市嘅特徵，再加埋就係孳息率倒掛。嗱，呢個係而家孳息率倒掛，之前發生咗好長時間嘅孳息率倒掛。理論上孳息率倒掛係喺4至到6季啦，一般人就話12到18個月啦 ，whatever 其實一樣啦。其實應該用季嚟到計咧，係比較係好一啲嘅。咁上一次嘅孳息率倒掛就冇喺4至6季裏邊出現一個經濟衰退啦，因為前年係Chips 推起呢個市嘛，上年係 AI to B 咁啊推起咗個市，令到個經濟衰退係延後咗。但係喺我哋經濟學嘅人嚟講，我哋係認為經濟衰退一定會發生噶嘛，而孳息率倒掛呢一個預示經濟衰退嘅指標，其實佢係準確嘅，只不過佢只係能夠預示經濟衰退嘅發生，而唔能夠預示佢幾時發生。好多人係用一個過往嘅統計嚟到話佢4至6季就會發生，呢個唔一定嘅。喺我自己睇咁多嘅研究，我自己做嘅分析裏邊，係每次嘅孳息率倒掛都會經濟衰退。但係唔知幾時衰退，咁你如果明白我而家所講嘅嘢呢，你就明白可能有2次嘅衰退，因為上一次嘅孳息率倒掛嘅衰退未發生啊嘛，而家成個市場都講緊經濟衰退嚟啦，經濟衰退嚟啦，包括一啲趨勢投資者其實都喺度眾口一詞㗎啦，基本上而家係講緊嘅呢一次衰退，其實係之前嗰一次孳息率倒掛嘅經濟衰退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呢一次嘅孳息率倒掛亦都係一次衰退嚟嘅，咁即係話好大機會喺而家呢一次真正踏入衰退之後嘅1年或者年半之後再衰退。咁呢兩個衰退由於咁近嘅情況之下呢，可能就係一個比較長時間嘅衰退。你明白呢樣嘢之後，就明白點解一啲好勁嘅投資人其實佢哋好保守，佢哋攞出嚟會投資，即係 Trump Trade 嗰段升得咁犀利。我哋會擺錢落去買，但係買得好少。我哋寧願犧牲一啲嘅收益，但係我哋要保護我哋嘅安全，我哋本金嘅安全。可以俾埋我隻分嘅 asset allocation 俾你哋睇，呢個就得到我嘅投資人嘅同意㗎啦。咁我嘅隻分嘅 asset allocation咧，你見到係成7成有多嘅 cash， 另外係有債。嗰個債係講緊1至3年嗰啲債，好短嘅債。所以都係非常之安全嘅，即係我成近8成嘅嘢係安全到不得了。原因係乜嘢？咁你睇巴菲特咪知個原因咯。其實大家都明點解噶嘛，只不過係你哋好中意好 aggressive， 好短時間我要賺好多嘅錢。我哋真正長時間可以賺到錢嘅交易人、投資人唔係咁樣諗嘢噶。如果你哋今年都好 aggressive 嘅話，咁你單講 S&P 500。你都輸緊4.8%，咁喺我隻分嚟講0.18，其實同冇輸係一樣。當然我對沖埋個收益啦，但係嗰個2% 嘅收益，或者係你 S&P 500最高成都5% 左右嘅收益，其實係你唔會發咗達嘅。我哋真正要賺到好多錢，係要食一個大浪，而唔係幾個 percent 呢啲浪，冇用嘅呢啲。我哋睇嘅係長時間嘅複利翻倍。係講緊呢啲先至可以賺到錢，所以而家要做嘅再強調一次，就係保護你嘅本金。